一人買一嚿水喺度搞成晚，跟住我唔知過咗一兩個禮拜，跟住我突然之間有一日我贏咗500蚊，哇！跟住我知咩料，我知我自己應該有天分啦。咁我哋依家即係代表我哋新一輪嘅遊戲噶咯喎，係啊新一輪嘅魚啦，新又係頭魚啦，頭魚有2條。哇！佢有諗法喎，呢位 Vincent 師兄。咁我想問咧，你打呢啲 game 咧，你哋即係人人嘅策略唔同啦。你自己會係想買短啲啊，抑或係深籌啲？我玩得耐咧，我發覺咧買得太短咧，個波動反而越大。反而係咁樣，因為你個籌碼短嘅時候咧，你好多情況都要去晒。即係好似你係咁 max level 咧，係咁打比賽係咁推廿 BB，係咁推咁樣，係啊。你說要麼就把這個碼沒了。咁反而如果即係比較深就唔會咁輕易打晒出去，即係都會控制多少少，而對手都會記少少嘅。打始終仲有後邊啊嘛，打到後啱啱 Vincent 想搶個頭魚一嘢就撞咗山啦。A5 off 啦。台灣嗰邊都興咩㗎？台灣嗰邊有啲玩家興推 A5 off， 係冇錯。別，冷靜慢咗。魚雷就 reshadow 到2000。魚雷即係啱啱嗰個 Vincent 大哥係嘛？唔係，哦，即係打比賽呢位。係啊，着紅龍戰隊嘅魚雷。我都有睇過佢打比賽嘅片，我有啲認得佢，個樣都幾兇。打好多 high roller，打 Triton 啊。嗱，而家呢一輪就刺激啦，就係阿亮已經直落3-0，搶到頭魚，再搶埋下一粒。即係鏡頭呢一位阿亮。係啦，咁佢嚟緊一定係非常超級進取，超級進取啦，因為佢而家面對住6家冇魚，佢可以有機會搶到好大嘅魷魚錢。我哋講多次啦，即係我哋第一條魚就正常啦，然之後我哋雙倍係三條魚就會 double， 即係而家代表佢已經係手持6條魚啦。係，咁然之後佢第5條咧又話 triple， 係啦，即係15條啦變咗。係啦，咁啊冇噶啦，有嘅繼續。仲有嘅7條就74 28。OK， 咁我哋睇落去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。間唔時發生呢啲好刺激嘅，通常都係一人可能搶1-2條，大家喺度猜下波咁樣。突然之間無啦有一鋪一個人搶咗好多魚，跟住全部人都好緊張咁樣。96O 啊跟咗，小文位我14歲頂唔到，呢個黏咗個96O flop 咗個 open ender。阿妹順利收魚。以前係咪都同佢打過牌啊 ？Coco 我冇同佢打過，但係我有聽我哋身邊啲朋友有同佢玩過。以前都係本地學打啤嘅，聽過下啲故事咁樣。我都係土生土長喺香港開始學打。你咧你自己喺邊度開始？我都係喺香港學嘅，係啊。嗰陣時有啲咩2蚊5蚊嗰啲局咧，2蚊5蚊，我玩得再細啲。我一開頭1蚊2蚊喺我個中學同學帶我去雀會，我都係雀會喎。跟住一人買1嚿水，我記得一人買1嚿水喺度搞成晚，跟住我唔知過咗1-2個禮拜，跟住我突然之間有一日我贏咗500蚊。哇！跟住我知咩料，我知我自己應該有天分啦，係應該天才。好鬼好笑嗰陣時，我中學同學帶我去嘛，我第一次贏500蚊我就係起佢。我仲記得我爭咁熟唔識？係我 pair king 唔知俘虜咁樣，跟住佢花咗咁樣，冇得打。嗰陣時初咧係我係 Facebook 嗰度玩嗰啲 Facebook 嘅 poker 先嘅，
嗰啲我冇玩過，但我聽人講嗰啲好似都換到錢㗎。嗰啲就唔知啦。總之我係喺嗰度學翻嚟嘅。咁然之後就一機緣巧合嘅情況就出咗去一啲雀會，同啲朋友即係聚下咁樣樣。一玩就上癮，一玩就咁多年啦。無啦啦搞咗10幾年喺度，日日係咁喺度打牌。哇！呢個 AQ 喎，咁睇嚟佢應該做一個大幅度嘅擠壓啦。哇！邊神老闆苗根打到9000，應該再可以再大啲係嘛？即係嗰個squeeze 嘅幅度，因為冇乜阻嚇性啦，變咗。哇！喺全部人除咗 Vincent 之外都唔中啊！咁 AQ 就都唔會夾硬嚟㗎啦，呢啲位置。check around， 我中咗隻5，用嗰隻5啦。咁 Ace Queen 應該覺得阿 Head 啦，佢即刻係啦，即7覺得領先。咁5-3都秒跟啦，因為 hit 到嘅話就好大嘅 impact。hit 唔到，可惜。check 咁啊 check 啦，應該都唔會即係特別去偷呢啲 spot 㗎啦，我估啲咯。咁我唔知啊，但係佢個可信程度就好低，同埋佢呢副牌就唔需要嘅。又冇話咩博卡咁樣，仲未去到話好緊張嘅環節啊！佢都係揸住3條啫。3條，然之後另外2個玩家1條。咦 JJE 都2條喎，即係得翻4條。呢個圖片每彈出嚟一次咧，我啲盈利又少咁啲，燒下冇晒。哇！直情你哋係即係 buy 得唔少喎，都全部都係超過。我都唔知個大盲 effective 應該係點樣計啦，200、400啦，1000語啦。咁我見你哋嘅後手都個個都起碼20個嘅。一開頭咧就20萬上台嘅，咁我一般玩咧，通常啲人點樣計一個底咧，就計100條魷魚至200條魷魚。哦，咁樣計嘅，原來明白。反而就變咗攞個魚係做個單位去咁樣算。以我經驗，當大家買得越深咧，嗰個魷魚已經唔係咁重要。係，因為變到唔 care 啦嘛，變真係贏錢係要靠就係 post flop 嗰啲。打翻後咁贏啦，呢個即輕鬆打少少，跟住剔單。哇！3000成名嘅 LGB 喎，我哋。覺得你不是特別近。我操！我不信。啲高手讀牌好精準，其實冇乜料到，等領都去3000蚊。咁而家就剩翻3家冇魚啊，我同埋小魚同埋魚雷冇魚。但係有陣時係冇計嘅喎，見到你係冇牌嘅，因為係完全係冇計嘅。卡爹好難搞啊！啲卡爹係咁俾人。咦？咁你會唔會做一啲譬如係 straddle 啊，或者係其他策略，令到即係我之前打嗰啲咧，係有啲人係夾硬 straddle，令到自己 post action 嘅喎。除非我知道我隔離嗰個一定會 re-shadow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冇魚咧，我係一定 shadow 咁滯。一定會 shadow。係啊，但係如果我知道佢會 re-shadow，我 share 咗，咁樣就浪費咗，令到我個位好差咁，我就嘥咗你嗰嚿錢嗰嚿啦。喂，你又係冇牌喎，睇嚟。睇下其他，睇下幾多人玩。哇！呢個 A3O 都照 call 喎，見佢。因為佢都係冇魚嘅。係啊。咁你見到呢啲情況又唔開心啦，兩個冇魚嘅碰埋一齊。我當時諗嘅係，如果阿亮唔繼續上到，我就覺得唔係咁重要，唔係咁壓力嘅。因為唔使再翻盤。係啊，因為佢而家搶3條，可能佢翻咗3條，咁我一般都係可能俾
13,000咁樣。嗯，咁但係而家講緊佢升高 open 7,000到9,000咁樣。哦，咁你唔需要搏啦。係。哇，做咗一個好即係好 sneaky 啊嘅 check back 喎。咁啊成功令到魚雷係嘛叫做係就中咗一個頂隊。10萬，沒有魚的準備給11000。哇，即係我哋呢個叫咩啊？敷晒腦咁喎。冤家牌、骷髏狀、刀劈、魚雷焗筋㗎啦，呢個嘢。仲要似乎都唔會話好似打得唔係好大。我唔知呢就啱啱 full pot 咁樣。誒原來1萬都貼士白色係1萬，哦，粉紅色係10萬。即係見到係唔舒服嘅，其實即係咁樣轟咗個31000落嚟。牌理上應該就問嘛，好咯。哇，好嘢好嘢，都是價值。有料喎，沒有優勢價值。有料。阿亮咧就講緊話呢個，佢就叫呢個人咧叫做價值哥，講呢個白呢個小鳥叫價值哥，即係話佢成日打親都係價值。所以就啱啱嚟一句又係價值。啱啱魚雷諗緊嘅時候，我諗嘅就係正常咧，我中咗呢隻煙啊，我就跟硬嘅。嗯，但係唯一諗嘅就係因為呢個係價值哥，價值哥，誒直情完咗添咯喎。係啊，阿湯仔又俾魚啊。即係你同阿魚雷一齊比咯，變咗係嘛？